呢個嚟同李陽可以決鬥一下啦。打輸唔怕，打贏怕。超快揀好武器。大佬玩小刀啊！啊咩啊！我只係揀得佢。咩啊？弓箭配閃光槍啊！嗰個叫我。先加電話。我當邊？哇！等下先。睇到未啊？神操咋？睇到你個堆啊！你咪找到呢個好大。你嗰下面黑電文蟲我呀！睇下。各位呢個基建有30少都唔公平啊！咁樣完全。你嘅主播竟然用斬死我！你咪一樣係真係好中意好黑片。等呢個好黑。主播，你睇下主播幾多年？我都卡嘅大佬。大佬500幾。大佬我信你個鬼啊！好啊，請勿騷擾啊！正在拍片啊，好冇？先生，等我背刀一下。係啊，背刀咗。好卡，卡爆啦！爛槍我高一等啫嘛。你仲可就要變成拉沙海啦！好啦，佢自認嘅唔關我事噶。呢條友想等反刀啊，我覺得。係魚就冇隻仔。哦，明明撳咗嘅，卡爆啦！睇下有冇其他招式可以用先。好，完全係冇嘅。講你個頭啊！頂得住啦！快啲，各位香港人快啲掟！我要做 MP4 lap lap。 No， 滾啊你！我用 Dagger 殺死你噶，你見到我殺死你嗰度攞 Dagger 噶。你知唔知我成日都係你哋噶？乜鬼啊！你咪未黑我一半，你話冇得講？我真係出講嘢。我已經準備好反刀啦。我好討厭呢個遊戲。好啦，各位，由於你又喺發天咗，我哋今日影片到呢度啦，拜拜。